好啦，咁啊有阿 Nelson 阿 Fat 姐，係啊，hello，今次咧就介紹啲咧就係喺羅湖口岸咧可以步行直達嘅一啲準盤啊。咁啊當然啦，呢度發展咗咁多年嘅話咧，新樓咧就冇噶啦。咁啊今次咧帶你去睇一啲二手樓，而且呢個價錢咧非常之吸引，因為講緊咧非常之親民。係啦，非常之親民啊！幾條嘢入場係啦，平到咧真係我都唔信嚇。因為咧講緊咧係咧總價咧即係咧175萬，即係首期咧。1.5成嘅話，其實20零萬就可以上車，月供咧都係每月幾千蚊啊！最緊要咧嗰時高峰期咧，差唔多咧260、270嘅，咁而家咧直劈咗100萬，加上業主咧又肯使錢啊，幫大家重新裝修咗，可以拎包入住嘅。係啦，亦都係咧重新咧幫大家咧就係加多咗咧20年嘅一個即係產權咁樣嘅，大家就唔使擔心，因為咧好多朋友仔之前睇話羅湖啲樓好舊㗎啦喎，都係啊改革開放期嗰陣時1980係啊，上唔足會㗎喎，供款期好短㗎喎，轉頭又借唔足錢又供唔足會，又要俾4、5成首期先搞得掂㗎喎。係啦，好多臨審嘢，今次呢個咧全部問題咧業主提前幫大家搞掂晒㗎啦。重點咧就係咧點解叫問阿 Fat 姐介紹咧？金光華係啦，每次嚟都會過嚟嘅。就係我哋呢個今日介紹樓盤嘅隔離啊！如果喺金光華喺度咧，呢個位置咧其實行過1分鐘咧就可以行到啦。嗱，我哋身後嗱就係呢個金光華啦，國貿啦，即係金華國貿商圈啦。咁我哋嘅左手邊啦，一直咧往翻南行，大概就係5、6分鐘咧就可以去翻羅湖口岸啦。慢慢行咧就係8到10分鐘啊。係啊，我行就大約10分鐘路啦。咁啊呢邊咧北面咧嗱見到啦嗰邊啊。有白色個尖頂嘅咧就係東門啦、步行街啊等等啦，全部喺晒嗰邊嘅。咁我即係平時我哋落去步行距離都已經好多個商圈去到㗎咯喎。再行遠少少其實咧就係大概都係7、8分鐘都去埋呢個萬象城商圈都可以嘅。咁我哋邊行邊講好冇？好。咁啊，實在係好方便嘅。係啦。咁其實大家都知啦，你要近羅湖嘅時候咧，而家現成可以買。揸住百零萬嘅咧，就真係冇乜嘢買嘅，就可以買啲咧前身係公寓㗎，即係轉翻做住宅嘅一啲，咁都要百零萬啦。咁其實佢亦都係幾廿年嘅樓齡啦。但係個問題佢就係講緊，佢始終都前身啦，唔係住宅，可能係公寓，變咗可能一梯係講緊10幾20戶嗰啲。咁好多香港觀眾朋友咧都唔中意嘅。都想揾翻一啲正正常常嘅住宅㗎嘛。咁我哋可以俾大家睇睇啦。咁啊，真係一條路咧就可以行到去啊。時間就大概頭先講啦，就係1分至2分鐘左右啦。咁啊，沿途咧都好多民生小店嘅。係啊。咁啊，早餐店啊，腸粉店。我頭先行過嚟嘅時候，見到腸粉啊，7蚊嘅。係啊，差唔多價錢。係啊。千祈唔好覺得深圳嗰啲啊消費好貴啊。係啊。其實都係啲民生嘢都係好貼地嘅嚇。剪髮鋪又有啦，即係鏈腳啊、按摩啲啊，更加唔少得啦嚇。落嚟洗頭都好方便喎，屋企都唔使洗頭喎。係啦，係啊。咁啊，非常之繁華呢度，基本上夜晚咧，你都唔使驚話悶親㗎啦。我記得有一次你哋帶我嚟呢頭附近咧，食咗間燒烤，哇！嗰度啲炒粉同埋炒飯咧，好鬼好食，仲係好鬼死平㗎喎。而且講緊係真係係咯10蚊定係15蚊有價。係啊，即係仲要係要買翻屋企食嗰隻咯，即係買翻香港啊！我少爺話好好食。係。好啦，咁啊話咁快咧，其實我哋已經到咗㗎啦。咁啊個樓盤咧就喺我哋而家呢個成個羅湖口岸少有咧地花嘅一個屋苑嚟嘅，即係地下有花園嘅嚇。千祈唔好睇少呢樣嘢，因為咧你唔使出閘，特別有老人家小朋友或者你有養寵物嘅。好心急啊，Nelson！咁我哋不如入去啦，你驚？係。好，咁我哋而家入去啦。咁啊，呢個其實就係1981年嗰陣時咧，就係攞地嘅嚇。咁啊，去到85年嗰陣時咧，就係即係交付使用啦嚇。咁啊，成個小區有圍合式嘅7棟建築係啦，7棟建築咁樣嘅。1至3棟嚟講咧，佢就會冇露台嘅，會相對嚟講咧係即係細少少嘅嚇，夠少少嘅。因為冇贈送面積啊嘛。係啦，咁啊，佢4、5、6、7嗰邊咧就係新啲嘅嚇。喂，就算小區入邊咧都會有啲鋪頭，哦，呢啲就係你所講嘅地花嚟嘅本身。咁佢哋即係地下蓮花園嗰啲啦，係啊，咁佢就有啲可以自己做下鋪仔啊，係啊，士多啊，一般都係做翻啲民生嘢啦，五金店啊、士多啊、一啲改衫啊等等，或者係啲中介都有嘅。佢都有個少少嘅公園㗎喎，即係都有啲老人家去捉下棋啊。不過咧，大陸就唔同香港咯，即係唔使一定要落街揾鋪仔買嘢飲，
我整個美團就可以送到上屋企門口。呢啲咧就係咁啊，你可以見到住大陸嘅其實我哋而家樂趣對面咧嗰度都有2棟樓啊，嗰度係城市天地廣場嘅，嗰度隔離就係萬象城㗎啦。咁行過去大概就係8分鐘、7、8分鐘嘅一個距離，係啦。咁啊見到啦，一個圍合式一個格局咁樣嘅。所以呢啲咁靚嘅位置係淨係得舊樓有嘅。我哋可以睇睇呢個。我哋今日咧特登揀咗咧呢個友誼啊嗰個咧就係樓王啊，俾大家去選擇嘅。雖然你話大就唔大啊，話細都唔細嘅。但係呢個位即刻覺得好有啲涼爽。好涼爽係嘛？好舒服，因為大樹好遮陰啊嘛，已經係啦。咁我哋去。不如我哋上樓啦，好唔好？係好。喂 Nelson 啊，喂對面就係金光環咯喎。係啊，嗰個就係你最中意嘅金光環。係我成日去永輝去買嘢㗎嘛。係啦，咁啊，因為咧，其實我哋喺金光華廣場咧，就係過翻嚟我今日介紹嘅樓盤啦。友誼大廈嘅話咧，其實大家睇到啦，路程係非常之近嘅，過條馬路就到㗎啦。咁啊行快啲，大概就分零2分鐘左右啦嚇。咁啊當然啦，我呢個樓盤啦嚇，除咗係有金光華之外啦，咁啊當然我哋梗係碌呢碌咁大碌係咩㗎？梗係有發展大廈。發展大廈。咁啊包括我哋嘅國貿大廈啦，當時全中國嘅第一棟嘅摩天大廈就係國貿大廈嗰邊嘅。咁啊我哋咧一路往翻我哋南邊嘅話咧，就會去翻我哋即係羅湖口岸嗰邊啦。其實行過去大概都係咧就係6、7分鐘嘅一個距離嘅啫。我要10分鐘先行到喎。係啦，大概就係呢個距離啊。年青人就6、7分鐘啦。阿 Fat 呢啲準備退休嘅就大概10分鐘就有啦嚇。咁啊同埋我哋隔離都係有呢個咧，就係東門商圈同埋萬象城商圈嘅。咁啊4大商圈就包圍住嘅。好嗱，首先睇呢個單位先。呢個單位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大啫，47平米。但係咧因為咧佢係一個兩房單位嚟嘅喎。係啦，舊樓啊嘛，實在啲嘅就俗稱啲嘅，比較高。咁啊，居然咧做到2間房間，咁啊睇下嗱，呢個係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嗱，見到咧好難得地咧係兩邊有窗嘅，即係自己間房可以做到對樓嘅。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咩東西對樓啊，因為個呢邊係東啊，嗰邊係西嘅，咪叫東西對樓嘅。擺張5尺嘅1.5米大床啊，咁啊仲有位置可以俾大家擺衣櫃嘅。但係如果 Nelson 呢邊係東嘅時候，呢邊好難係西嘅喎，要麼就係南嘅啫噃。打斜啊！OK 嗱，咁呢張係米半床啦。喂，佢好有心喎，整咗張床墊落去喎。係，其實因為業主啱啱都花重金去重新裝修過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呢個咧就樓齡有啲舊嘅嚇。我哋係呢個81年嘅一個樓嚟嘅，咁啊大家屈指一算咧都40幾年㗎啦嚇，咁40幾年都仲後生過我嘅。咁但係咧好多朋友真係擔心，喂咁40幾年，咁大家知道咧係口岸附近啲樓咧，最早期嘅時候咧，即係第一批商品房、電梯房咧，嗰個產權咧都係50年嘅，但係都唔使擔心。業主咧提前幫大家咧續多咗20年嘅，去到呢個咧2051年啊，仲有25年可以用嘅。同埋續咧個費用咧，其實以前坊間好多人都話：哇，續好貴㗎，要幾十萬啊，點。咁其實就唔係嘅喎，佢啱啱續咗都係用咗4萬幾5萬蚊到啦嚇。係啦，所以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即係好多朋友就話：喂，到期會唔會政府沒收翻啊？會冇得用啊？冇樓住？係啦，會唔會好似日本咁㗎？成棟拆咗佢㗎咁樣。咁已經大家有根有據嘅，大家上嗰啲住房局咧都可以查到啊。咁啊呢個單位已經係續咗20年，去到2001年。咁啊業主係自己俾咗錢㗎啦，唔使你俾嘅啊。好嗱，睇咗呢個大房啦嚇，大房頭先講啊，阿肥姐就話呢個係東南對流嘅一個窗啊。係。好啦，咁啊，我哋睇下個細房啦。咁啊，細房當然啊唔可以太奢侈啦。呢個就係一個大概1.2米一個4尺床啦。但係咧都做咗一啲榻榻米啦嚇，俾大家可以做翻啲收納咁啊。其實最好一樣嘢咧，就係佢出邊咧係做翻個外邊就做翻櫃桶。係啦，就好用好多。如果你唔係全部咧要竇起張床褥咧先要開到，就比較麻煩啲。所以咧靠出邊咧就係做櫃桶，裏邊先做揭蓋咁樣嘅。係啦，嗱呢一邊咧就都係可以。你話係咪好開揚咧？就都有一定開揚嘅，因為對面嗰棟樓咧，佢距離都有幾廿米嘅。咁但係斜斜地咧，又望到金光華嘅喎。係，呢個就係向翻北邊嗰邊啦，係啦，亦都望翻我哋金光華國貿嗰邊嘅，係啦。咁啊一路往前去咧，嗰度新少少嘅建築物咧嚇。灰色啊，一個兆音啦嚇。哦，我去過。兆音過條馬路咧就係東門㗎啦。係，好近啊！呢度就好多商圈可以俾大家。都係可以擺到床，擺到個小衣櫃嘅。其實同香港一樣咯，香港呢一間房都叫做中房或者係大房㗎啦，好多時。冇錯。起碼都擺到個衣櫃，細細地嘅書台都可以擺到。係啦。咁啊，重點睇下啦。咁樣因為我哋友誼大廈咧就有7棟啊，1至3棟咧就係冇露台嘅。我哋而家身處嗰5棟咧係屬於4、5、6、7，後邊咧都係有個露台仔啊。雖然就唔係話即係想像中嗰隻好開揚嗰隻啊，但係其實咧有個露台仔咧
即係你都可以即係曬下衫啊嗰啲，咪擺啲雜物咁 OK 嘅。係啊，而且佢一個咧突出去㗎，一個 U 型嘅，即係三邊都有一個採光咁樣嘅嚇。佢仲封好晒，出邊咧佢預你用種下啲植物咁樣都 OK 嘅喎。冇錯。佢加建嘅喎，呢度又可以擺啲盆栽啦，咁啊上面又可以曬下衫咁樣啦，基本嘅生活功能咧都可以滿足到㗎嚇。你都可以做個簡單嘅小朋友啊！如果喺度做個陽光書房，我覺得都唔錯。佢都好細心啊！呢度都做晒呢啲窗簾可以即係你出邊晾緊衫嘅時候咧，係一拉埋佢搞掂。係拉埋佢就搞掂啦。咁呢度開冷氣咧，又唔會走咗啲冷氣喎。冇錯。係啊，出邊就有猛烈嘅太陽去曬我哋啲衫，入邊咧就好涼快嘅冷氣嚟到俾我哋用。咁啊，見到啦，佢雖然佢話47平米啊，咁但係咧佢都比較明顯少少嘅，客飯廳咧做一個簡單嘅分區，咁啊我哋呢邊咧就有一個四方形嘅個客廳啦，咁啊再去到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亦都係可以擺到正常 size 嘅4人台，係啦，都唔會話好逼夾，係啦，因為好多呢啲咁嘅單位咧，可能個餐台會比較屈質少少，係啦，擺張2人台，咁呢個唔係嘅，正常嘅4人台嚟嘅，仲有個廚房添喎，仲有廚房嘅，咁我哋可以睇埋呢個廚房啦，轉過嚟嘅話咧，其實咧。我覺得可能呢個位置擺雪櫃會更加好啲嘅，因為初時個雪櫃都唔明點解個雪櫃要擺咁，比較騎呢啲。呢邊咧就可以真係擺個大雪櫃都得。哦，佢可能留呢個位俾你擺鞋櫃啊。係，佢可以擺幅畫嘅啫。係。咁睇翻自己啦，因為其實你可以後期去移動下嘅嚇。係。咁啊，我哋一個小而精嘅一個廚房啦嚇，咁都係一個緊廚嚟嘅嚇。咁啊，都係可以通到燃氣。嗱，地櫃啊、吊櫃嗰啲咧都係翻新咗㗎啦。咁跟住咧，嗱爐頭呢啲咧就一定係有住過嘅痕跡啦，因為電器佢就冇同你哋翻新嘅，買新嘅。星盤呢啲咧就都係有用過嘅痕跡啦。咁但係咧好彩佢都唔係屬於細，都屬於幾大個。咁但係如果你話哇，我用開啲再大啲得唔得啊？係冇問題嘅，因為入邊全部係一個框嚟嘅，你開大啲個窿就得㗎啦。係啦，咁啊甚至乎就係話。喂，我可唔可以奢侈啲咧？就整翻個洗碗機咧，咁就洗碗機咧就如果你安下面嘅時候咧，你就要個星盤去就要再細啲啦。係啦。咁啊，而家有啲擺台面嘅色隨尊便。但係升做佢都係有個窗仔。係都有個窗喺度嘅，係 OK 嘅。咁你話一個人煮飯咧就冇問題嘅，但係你話兩個人咧，嗱我喺度煮嘅時候咧，Leo你過嚟洗啊，睇下撞唔撞？我咁 fit 梗係唔撞啦，點會撞啊？唔係正常嚟講，兩個人都冇問題嘅，即係當然唔可能同一啲即係去到80平米、90平米啲即係大隻。即係講俾你聽，47平米嘅廚房咧，都係叫做唔細㗎啦。同埋最緊要有咩咧？就算咁細嘅單位咧，佢啲窗咧真係好多，包括埋我哋。佢3面都係窗。好啦，我哋去個洗手間望一望先。洗手間都係名次嚟啊！咁啊，大家唔使擔。當然啦，肯定係望翻後欄㗎啦，望翻有天井位置咁樣嘅。啊，但係正常啲馬桶啊、星盤啊、鏡櫃啊呢啲咁嘅花灑龍頭啦、熱水器啦，其實全部都做好咗嘅嚇。咁佢就將個洗衣機擺咗喺裏邊呢度嘅。咁你話唔擺嘅話咧，其實可以擺翻喺露台位置都可以。露台係完全可以擺到嘅，因為佢嗰邊咧就有去水位。不過佢露台冇來個露台冇來水位喎，得去水位啫喎。咁就冇辦法啦，咁啊只能夠擺翻喺我哋嗰個浴室嘅位置。係啊。呢個就咁講啦，可以做過一個陽光書房啊咁樣咯，我覺得都唔錯嘅。擺張 O 時按摩椅喺度啊，一路按摩一路聽下歌啊，或者擺部跑步機喺度都得喎。係啦。多用途一個小型嘅陽光房或者叫做陽光露台啦嚇。咁我哋講下啦，嗱呢個單位咧頭先講啦47平米兩房嘅，咁啊高峰期嘅時候咧賣到咧265萬啊。咁而家咧因為即係市況唔係咁好啦，咁啊業主都大劈價嘅，劈咗差唔多成1球啊。冇錯。係啦。足足有1球㗎啦，都叫做175萬。係啦，因為咧佢講緊咧就佢都。即係講緊幾萬蚊咧，就好難翻新成間屋嘅。咁啊，冷氣啊嗰啲嘢都全部都已經安好晒。佢又幫你翻新咗啦，都使成10幾萬啦。係啦，都幫你續多咗20年啦，又使咗4、5萬啦。係啦，咁其實嗰度加埋都成。係啦，所以咧係租平1球。咁同埋咧好多咧，即係我都有接觸嗰啲朋友啦，就問二手啦咁。咁跟住咧佢就話：喂，可唔可以咧？阿肥姐你揾啲咧係近翻羅湖口岸嘅，步行到嘅。最好就2球以內嘅，咁其實早2個月嘅時候咧，我帶咗個客咧都行咗半日嘅，嗰日行咗幾萬步，好靚喎。但係咧都揾唔到呢個價碼嘅樓俾佢，就算我哋去到向西村都真係冇嘅。咁今日咧拍到呢條片咧，我係好開心，我即刻要發俾佢啦。所以你今朝晨早就過嚟。係啊，我今朝6點幾起身，我9點幾已經喺路，我好乖。
咁同大家講個價錢啦，頭先講話最高峰咧去到265萬啦，咁啊業主翻新咗，亦都幫大家續多咗20年嘅產權，咁大概咧只係咧賣緊咧175萬嘅啫，175萬嘅。咁其實呢個單位嚟講咧，市面上都非常之好租，因為咧即係近關口啊嘛。頭先講啦，我就5-6分鐘，阿肥姐就大概10分鐘行到去，咁啊真係可以步行過關嘅一個地段嚟嘅。係完全冇問題嘅，即係甚至乎你想喺國內住啦。喺呢一個嘅香港翻工都冇問題嘅。咁雖然你話喂過關搭車，我落到去金鐘都要50蚊喎。咁但係你諗下，如果你香港有一個兩房嘅單位，諗下要幾多錢？租又幾多錢？起碼萬幾蚊啦。係啊，咁但係你上到嚟國內嘅時候嘅生活就唔同啦。嗱呢度咧呢一批人咧就可以啱佢啦。另外一批咧就係佢成日都想好中意翻嚟搭玩嘅食嘅，咁啊想有兩頭家，但又近口岸，但又想平平地嘅。想有兩頭家有啲另外嘅意思嗰隻。即係香港一頭，就好似我以前咁樣咯，即係香港又住下，國內又住下。即係玩你贏咗唔使等你又要講翻香港嘅係啦，係啦，咁啊又啱啦。咁第三樣嘅就係喂，有冇啲我揸住幾廿萬，我想做一啲穩定啲嘅投資收入喎。咁咧就買磚係當然好啦。咁但係我而家未退休，可能都仲過咗10年8年喎。咁都係一個好嘅時機。係啦，可以俾啲數據俾大家參考下嘅。咁啊，因為頭先講咗啦，係175萬啦嚇。咁如果你話即係首期咁啊幾多錢咧？其實最低咧1.5成就係啦，呢度上足會嘅，放心。上足會嘅，咁啊其實就20零萬首期嘅啫，所以就可以輕裝上陣。咁你買翻嚟咧，當然係自己住又得啦，出租都得嘅。咁啊出租嚟講咧，呢度非常之好租，已經講咗啦，中港通勤啊、深港通勤都冇問題嘅，租到5000幾嘅，呢個係實實在在喺各大中介平台都查到個數字嚟嘅。友誼大廈呢個兩房單位可以租到5000幾蚊嘅，咁啊回報咧去到差唔多3厘5啊。係冇錯啦，冇錯啦。呢個我想問下咧，要幾多首期先至可以令到咧？以租金代供樓咧，即係收租代供樓係嘛？咁啊，梗係啦。可能差唔多要去到3成半左右喎啦。3成半左右，即係大約都係攞40零50萬到出嚟。3成半左右，可能要去到50幾萬到。即係攞50幾萬出嚟咧，就可以以租代供樓。係啦，OK。咁所以大家觀眾朋友，嗱你諗下，如果你係嗰即係頭先我以上所講幾批人嘅時候咧，你可以慎重去考慮一下啦。係啦，即係你有呢個覺得即係香港租樓好貴喎，咁可能我又唔介意，可能花少少交通時間啊，其實成本就唔差好多嘅。你話50蚊來回都100蚊，你一個月翻足20日都係2000蚊啫。係冇錯，成本就唔需要太過考慮嘅，即係個時間可能我要即係香港你都唔可能喺中環翻工住中環。但係起碼一樣嘢啦，Nelson，我喺香港如果要擁有一間兩房嘅單位，無論去到天涯海角幾咁偏僻嘅位置咧，都係講緊咧200-300萬走唔甩。咁跟住供啊各方面都係吃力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喺呢度嘅時候20零萬上車，咁跟住咧都係供緊幾千蚊嘅情況之下咧，你擁有一層樓咧，你就容易好多啦。係啦，頭先阿肥仔講，就算我真係俾你最少嘅首期1成半首期，我俾20零萬，其實我每個月月供啊，因為最長係可以供25年嘅，因為去到2051年嘅，最長供25年嘅話咧，其實講緊都係7100幾蚊。係啊，咁啊香港嘅租都唔得。係啊，冇錯。咁啊連埋2000蚊嘅交通費，咁就啱啱好啦。咁但係你又變咗香港咧就係幫人供緊樓，呢度就自己有層樓，所以你大家可以考慮。因為我都最近識咗個朋友咧，佢喺南區翻工嘅，佢喺向西村住嘅。咁犀利。係，跟住佢就話啦，我喺香港租個咁嘅單位過萬，我喺呢度租個單位幾千，咁但係我日常嘅生活喺大陸，我好慳。即係咗喺內地生活。係啦，佢話好平過香港，我淨係貴過車費啫嘛，就咁樣咯。咁所以咧，觀眾朋友你可以考慮下。係啦，咁啊當然啦，嚟緊我同阿肥姐都會再拍多一啲羅湖口岸一啲咁嘅二手樓俾大家去選擇啦。因為始終好多朋友真係好中意羅湖，但係因為羅湖真係冇辦法，因為太耐，冇乜新嘅一手樓俾大家選擇。咁如果真係好中意羅湖嘅話咧，咁可能咧你要選擇下呢個二手嘅物業。咁我哋定期都會做一個更新嘅。好啦，咁啊今日嘅分享咧就暫告段落啦。咁如果想即係睇樓啊，特別係羅湖口岸呢啲咁嘅二手樓嘅話咧，可以揾阿肥姐，好冇？冇錯，我電話就係93689252嘅。係啦，咁定期我哋都會咧繼續搜羅多啲咧，就係啱香港人呢咁嘅深圳羅湖口岸嘅一啲二手樓俾大家選擇嘅，好冇？咁啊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訂閱翻嚟華語選盤啦，同埋撳埋鐘仔啦，好冇？咁啊我哋下邊再見，拜拜。拜拜。